4、3、2、1，9號啊，9號嘅呢個黃錦文咧已經有9分㗎，所以要搶到最高嗰啲先啦。嗱，我見到呢邊咧6號先，6號先，好快手啊！因為除咗其實要個手要快出嚟，真係好似爬緊呢個出道賽咁樣喎。我哋好似行緊平路，而家仍然比賽緊嘅隊伍啊，繼續努力！加油啊！合力體育會。因為之前都試過6次贏冠軍啦，咁所以盡量想自己可以投入呢個比賽，享受嘅過程。咁當然如果係贏咗冠軍嘅就錦上添花啦。12線道，再一次主場。冇錯啊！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恭請咧香港長洲太平清醮職。 This event, we heard about it from locals. They told us about it, and then we thought it sounds fun. 好熱鬧咯，保留翻啲上一代嘅傳統。